就要走羅邊花，咁點先為之一個靚嘅羅邊花咧？係心急啫，唔係叫你腳步急啊嘛。咁你走羅邊花一定要走啱嗰個位，有一個固定嘅點噶嘛，要清晰至得咁樣亂咁走嘅咩？示範前俾你睇啦。咁因為有陣時咧係情急嘅時間，咁冇咩鑼鼓可以俾佢做用適當嘅，咁啊唯有用羅邊花，但又唔可以走晒喎。於是乎喺個鑼鼓頭就係掟叉叉，請一亮咗上之後就起唔取，各叉都請叉請都唔請，咁就起場口。咁呢個咧就係羅邊花頭，咁就係簡單嘅，因為係唔適合用其他太多走位啊同埋時間。當然啊，唔係話係又走，唔係又走，唔會嘅。